風雨同路，並肩前進，與君同行，圖君行。好，翻返嚟第三節，咁啊，非正式統計咧，第三節永遠個收聽率咧，應該都係會高啲嘅。咁啊，之前雖然頭先嗰兩節其實背後嗰啲論述啊，所有嘅嘢都好有意思，咁但係咧，無奈咧，啲人都真係中意食花生嘅。咁啊，但係今日咧就主角就唔喺度啦，咁但係都仲有都話帶咗箭靶上嚟，放心。咁啊，阿文遠都。呢一節都會講下一啲會務啦，咁啊同時間我諗都要回應一下會員同埋網民一啲嘅疑問咁樣嘅。咁我諗就區議會嗰個問題其實都講咗好多次，講好耐啦。咁但係就俾我嘅感覺就係，包括我自己都係各說各話，即係你繼續講緊你嗰個原因理據，我亦都繼續講我嘅原因理據，但係之間咧嗰個交流咧就我諗比較少一啲。咁我諗即係可能今日都係一個機會，即係俾阿文遠回應下。我諗文遠好耐都冇做過節目啦，係嘛？係非常之耐，非常之耐。咁我可以俾你慢慢回應下，其實。唔係首先啦，除唔好講區議會住啦。黨務匯報。你係咪避啊？唔係，黨務匯報，我哋今日我一晏就會晏啲就過去就簽租約，就搬新會址，就會係搬去大角咀嘅。咁就因為我哋個舊會址個6000尺咧，都已經要面臨清拆噶啦。咁我都借呢個機會，即係多謝個即係業主啦。即係之前係5區公投嗰陣時，我哋又冇錢，咁就之前又會址又俾人逼遷嘅時候，咁我即係拍心口。揾我個 friend 咁樣整咗呢個單位出嚟，就平租俾我哋。佢都冇好大風險嘅初，因為佢老豆係好憎社民連，係好憎嘅。咁但係我都挨契弟咁樣都挨到翻嚟啦。咁所以都起碼都用咗1年，咁都 OK 㗎啦。咁啊最慘係而家大屋搬細屋，6000尺啊搬翻去嗰間1300尺嘅。咁但係冇計啦，照做。但係都夠地方去俾大家用嘅。會務報告完畢。咁講翻區議會係咪啊？咁其實咧就我一直都係即係負責區議會啲事宜啦，喺行委嗰度。咁我不嬲就好少喺公開平台度喺度講即係區議會入邊啲嘢嘅，即係通常我都係喺啲即係會員會入邊啊，或者座談會入邊講嘅。咁由頭講起啦，就譬如話交代下我以前協調嗰陣時發生咩事先啦，係咪？即係有啲時序啦。咁想當初即係民主黨仲未投共嗰陣時，咁我哋都仲喺度同佢哋協調緊啦。咁就相安無事。咁嗰陣時我就同外界講話，我哋要100人追擊建制派，解放區議會咁樣。咁呢個策略性啦。咁我啲原因點解要咁樣做，之前都講過好多次下㗎啦。咁但係其實咧，反正我哋都退出咗協調啦。我都可以同大家講咧，我嗰陣時嘅協調嘅策略係點樣？因為有啲人都話啊嘛，即係質疑話，喂，吳文遠，你係咪同佢哋有台底交易啊？點解好多人咁講啦？協調機制入邊咁差嘅，你都可以揾到啲好位翻嚟啊？咁樣嗱，咁呢個咧我就教各位大家咩叫談判策略啦。即係畢竟我都係半個即係策略專家。協調機制咧，其實係好不利我哋嘅，講咗好多次啦，但係有一樣嘢就係點解你哋嗰陣時突然間見到吳文遠會喺5區公投之後5月幾號嗰陣時啊，5月底嗰陣時就嗰一次係我最後一次出席協調會嘅，就5月底嗰陣時，我無啦啦咧就由40幾個人名咧懟咗成100幾個人名出去。即係其他黨派都喺度嚇親，哇！你社民連咁多人㗎？佢話係啊，真係好多人㗎。但係其實咧就係開會之前嗰3個鐘咧，我叫我哋個秘書咧就話：喂，唔該，幫我作50個中文名出嚟，入表入咗去。係咪即係 Elsa？ 係啊，總之姓吳姓黃姓陳嘅乜都好，作晒出嚟。咁你問點解咧？就係因為個協調機制底下會有同其他黨撞區。如果一撞區嘅時候咧，就有優先次序咁樣排住隊揀位。我哋就冇乜數嘅。如果我哋咁樣排就係揀位，好區有時候俾人攞晒嘅。但係如果我同人哋撞區咧，我就變咗咧，
民協啊同我撞10個，民主黨啊同我撞20個，公民黨啊同我撞7個，咁咪焗牌咯。咁但係佢哋又唔會知道100個位入邊究竟我吳文遠係真係想要邊個噶嘛？咁我咪亂 Q 咁攞咯，亂排咯，我咪攞咯。咁我都係撞噶嘛，撞完之後啦，我攞翻晒100個啦，即係唔係100個啦，咁有啲攞唔到啦。咁其實入邊咧有好多區根本上我都唔想要，或者冇人選嘅。係。咁但係其實原來民協好想要，或者民主黨好想要。跟住我一個屈美術咪同佢講咯，我冇主動啊，所有啲好區我係冇主動出過聲㗎。嗱，就算民協嗰啲咧，都係老虎仔自己走埋嚟話，喂，文院可唔可以傾下啊？喂，有啲區我哋想要喎，喂，屌撞咗喎。哦，好啊，傾啊咁樣。喂，呢個我話，喂唔得喎，我哋有個後生仔想選喎，唔得喎咩喎？你有冇啲好位俾佢選啊？跟住佢咪主動咁樣獻身，咁咪攞翻啲位出嚟俾我揀翻咯。即係而家，即係之前阿盧美南喺 Facebook 講嗰幾係啦，嗰啲幾啊嗰啲區啦嗰啲。話點解有啲區人哋泛民主派以前攞40%選票嘅都可以俾到我攞到咧？咪就係咁啫嘛。我咪攞咯，派餅仔咁樣攞咯。咁你變咗我咪卒之咧，同阿老虎仔傾咧就係我將2個本來係泛民主派得2成選票嘅區咧，就換咗2個咧有4成幾嘅選票，唔係3個4成幾選票嘅區，就係咁簡單啫嘛。呢啲就係談判策略啫嘛。唔係，但係咧嗱，即係有網民都會話外間會覺得吳文遠好好傾，即係其實講緊單仲偕啦，佢就話你好好傾。咁咪話你係咪同佢有啲乜嘢暗室談判、台底交易？即係我諗，不如俾個機會你慢慢講下，即係點解會咁樣先？你同單仲偕見過幾多次？內容係乜嘢？嗱，反正退出咗，你係咁意講啲。OK， 點解真係咁好傾咧？其他人冇傾咩？其實咧，我同單仲偕嘅接觸咧，對上一次就係5月底嗰個協調會。即係因為我哋協調會之後，佢即刻同我撞區啊嘛，跟住之後我就即刻同佢喺度，喂唔得，呢幾個區咁樣換翻嚟啦。之後咧都冇見過面咁滯，應該係冇，我記得就咁到頭來我都係從其他人咁樣對我嘅指控得知啦。即係單仲偕讚我好傾，仲單仲偕唔係公開讚，係喺佢中委會嗰度即係讚我好傾。咁咁啱咧，就好似係幾個禮拜之前啦，即係我未去台灣之前啦。跟住我同阿土咧就喺中環咧，即係撞見阿單仲偕。係。咁阿土講笑咁講啊，阿 CK， 你睇下你變咗吳文遠嘅罪名啦，你喺度讚吳文遠咁樣。跟住佢話咩嘢啊咁樣，咁啊話翻俾佢聽啦，咁聽下，我話翻俾佢聽啦。佢話唔係，我喺中委會嗰度讚，唔係話吳文遠好傾嗰隻，點樣好傾？我係話吳文遠同佢傾係爽快。得就得，唔得就唔得。我哋傾個區議會協調撞區嗰10區，得啲乜唔得啲乜先？即係你撞區啊嘛，咁有啲嘢想要，有啲唔想要啊嘛。通常其他黨嘅談判咧，就會係每一個區咧就講成10零20分鐘。我呢個候選人對呢個區有咩貢獻啊？咩嘢啊？好有 potential 㗎。你呢個係咩人嚟㗎？喂唔得咧，喂倒不如咁樣啦，呢卡嘢講完講去，其實到最尾都係唔得嘅。但係我咧就。我不嬲嘅談判風格就係咧，你反正都唔得，你冇嘥我時間啦，我都唔係好中意同你喺度講埋呢啲咁嘅嘢噶啦。A B C D A 一定唔得 ，B 一定唔得 ，C 都一定唔得 ，D 啊，D 其實 D 嗰啲就係我啱啱講嗰啲亂 Q 咁樣篤嗰啲區嗰啲啊，是但啦咁樣，就係咁解啫嘛。跟住，其實你係善咗單仲偕，都有少少咁嘅，自己都善咗翻，善一善我嘅咁樣，俾我個罪名孭咗咁耐，而有謎團又亦都終於解開咗。即係佢嘅意思就係話，我就係爽快，就唔係話好傾，就唔係話人哋話嗰啲即係會易妥協啊，易交易咁樣。嗱，唔傾呢個問題住先，傾另一樣嘢。嗱，有一啲嘅網民甚至乎有啲元老都會話，其實社民連咧根本喺區議會就贏唔到嘅，起碼都要10年時間或者10年以上嘅時間先可以係收割。咁我哋點解唔用呢一個嘅2011年嘅空間可以做到一個就可能係我哋將個焦點即係轉咗喺我哋社民連身上，就可能係追擊民主黨。咁而家就變相咧，就好似將嗰個焦點咧就拱手相讓咗俾選民力量咁樣。即係嗱，有咁嘅講法嘅。當然有呢個一定要回應。係唔係？其實講翻話區議會冇機會贏咁樣咧，客觀現實
係真係冇機會贏嘅喎，係即係除咗我哋唔係冇機會贏，所以咪去追擊咯，應該嗱。